覺得好感動嘅事咁樣。嗱喺庭上咧，頭先除咗阿 Jill 有被問話之外啦，其實佢經理人啦同埋佢爹哋都有被問話過㗎。咁可唔可以透露當中嘅對話過程咧？咁當中咧就包括首先一啲好簡單嘅問題啦，例如二人嘅關係啦，例如就會都問翻佢首先係咪一齊住或者係分開住嘅情況啦，經唔經常聯絡啦。咁阿 Jill 爸爸都有講到，其實佢哋分開住啦。咁一個月咧都只係聯絡大約2次到啦。咁問翻佢覺得阿 Jill 嘅為人係點，就話覺得其實阿 Jill 係一個好 sweet 同埋好 friendly 嘅女仔，即係一個好甜啦同埋好友善嘅女仔。咁當阿 Jill 咧聽到爸爸咁樣講佢嘅時候咧，佢就其實佢一直都喺度喊緊嘅，即係一直都有忍泣嘅。但係當呢一下嘅時候，佢就開始比較激動啦，喊得就索地聲都開始多咗咁樣啦。咁亦都問到阿 Jill 嘅爹哋，當阿 Jill 被捕嘅時候，佢覺得點樣？佢就話覺得非常之失望同埋感覺好差。咁同埋咧，咁到當阿 Jill 嘅爸爸被辯方律師問到啦，作為一個爸爸，你覺得女藏有毒品，你有咩感受嘅時候咧？阿 Jill 嘅爸爸就喊到唔可以講嘢啦。即係一度就停止咗。係啦，咁呢個時間咧，阿 Jill 亦都喊唔出聲，係佢第一次真係喊出聲嘅。咁佢亦都咁阿 Jill 爸爸咁喺平復咗情緒之後都講到，其實即係一個唔能夠言喻嘅一個感覺，佢就係覺得好差，即係個感覺好差咁樣。明白。咁同埋咧，其實另一方面咧，其實佢都有講到就係話，因為辯方律師都有問到阿 Jill 嘅爸爸啦，會唔會咧今次之後咧，其實都會監督住阿 Jill 唔好俾佢犯錯。咁阿 Jill 嘅爸爸都講到，其實無論係佢啦、Janice 啦，同埋 Jill 爸爸嘅兄弟姊妹咧，大家都會一齊去 support 阿 Jill 咧，就去度過呢一件事情，同埋令到佢咧唔會再犯呢個錯㗎。明白。咁另外陳善之先生咧，被台上邊喺呢個法庭上邊又被問及咩咧？咁其實咧，陳善之就被辯方律師咧就問咗大約17條問題嘅，咁當中其實都係問翻基本上咧就係二人嘅關係啦，同埋就覺得阿 Jill 嘅為人係點樣啦，咁同埋就當中其實都有問到咧關於一啲香港媒體對於阿 Jill 嘅報導，咁因為亦都問到其實呢一件事其實喺香港係咪被報導，咁啊陳善之都話啦，咁其實所有嘅媒體咧都有報導佢被捕嘅呢件事啦，包括就電視台啦、跟住電台啦、報紙雜誌等等啦，咁同埋其實咧都有問到辯方律師有問到陳善之就係如果阿 Jill 再做翻演藝事業嘅話，會唔會係一件好難嘅事？咁因為其實陳善之喺庭上面都係以英文嚟對答嘅。咁佢首先就係用英文講咗 of course， 亦都即係當然啦。不過咧，佢就好不過佢好希望咧阿 Jill 能夠繼續咧係即係繼續發展佢演藝事業啦。但係佢明白呢個係相當之困難㗎。即係冇話過究竟會唔會解約啊？嗰啲就冇交代過嘅。咁當然啦，亦都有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問咧公司會點樣處置阿 Jill 同埋會點樣檢討呢件事件。咁但係陳善之嘅答案咧都只係覺得公司覺得非常之失望，但係咧就係會用盡佢哋嘅能力去幫助阿 Jill 㗎。咁當再問到陳善之本身啦，以後會唔會再 support 阿 Jill 嘅時候咧，阿陳善之都係話我哋會用盡我哋嘅能力去幫助佢咁樣。咁另外咧，其實喺庭上邊咧，你都講到咧，阿 Jill 係得到朋友咧寫求情信咧去幫佢求情嘅呢一件事。咁所以咧，其實咧係啦。咁朋友方面佢就冇透露到究竟係有邊幾位朋友，不過就講到咧，其實咧阿 Jill 嘅朋友都覺得好失望，但係大家都好希望幫助阿 Jill 盡快咧就翻去佢嘅正途咁樣。咁而陳善之喺最後嘅問題亦都講到佢係答應咗佢係會幫手去監督阿 Jill，令到佢重翻去呢個正途㗎。接受審訊期間，阿 Jill 不停飲泣，更3度嚎哭，情緒波動。而喺結案陳詞之前，阿 Jill 喺庭上曾經發表咗一啲感言，以表示自己嘅悔意。佢話 I just want to apologize to people who really care me, my family, my friends, people in Hong Kong, people in Japan. I'm really, really sorry. 喺拘留期間，成功戒毒嘅阿 Jill 喺庭上再次承諾，佢唔會再接觸毒品，並會決心戒毒。而據當地律師形容，阿 Jill 呢次嘅判決結果可以用輕判嚟到形容。又指呢次阿 Jill 獲輕判係因為法官處事溫情。而家再睇翻較早前阿 Jill 接受聆訊前法院門外嘅情況。大約喺當地時間早上9點10分，一輛載住維斯以及其他同日上庭嘅女疑犯嘅車駛到裁判所，不過就並唔係喺盛傳嘅南門駛入，而選擇喺後門進入。未有同爹哋前往日本支持妹妹嘅衛蘭，喺阿 Jill 受審前一晚就出現喺北角嘅錄音室。一臉憔悴嘅 Janice 頸上戴咗一條平安紅繩，但係就並冇回答記者任何提問。你聽我妹妹佢已經肥咗喎，係咪啊？唔好意思，你擔心佢聽日要上庭啊？我唔好意思，我答唔到啊。但係好似話聽日件衫咧係你準備俾佢係咪啊？啱啱話人哋你冇上埋。